Hello，各位街坊，今期嘅話咧，陳隊長咧就帶大家睇翻我哋嘅珠海斗門呢邊咧最具有性價比嘅一個屋苑啦。咁佢嘅話咧就星河富山親曉嘅，咁亦都係嘅話咧第四代住宅啊。係啦，咁佢嘅話咧實用率嘅話咧係去到100%嘅，可以睇翻樓下嘅話咧就係咁樣嘅環境啦。你覺得舒唔舒服啊？呢啲環境嘅話咧，即係你自己喺呢度啊退休居住啊散下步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前面嗰個位置嘅話咧，就樓下咧就會有我哋嘅直通巴咧，係可以翻到香港前灣太子呢邊嘅。即係你翻到口岸嘅話咧，都係只需要40分鐘時間㗎咋。前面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湖景啦，可以睇翻。咁後邊呢度嘅話咧，可以睇翻就我哋嘅星月家啦，一期嚟嘅。咁佢嘅話咧，啲便利店啊、咖啡廳啊、棋牌室啊呢啲嘢嘅話咧，全部都有開咗噶啦。所以咧呢邊嘅話咧，生活配套嘅話咧係越來越完善嘅。同埋嘅話咧，我哋呢個項目嘅話咧，可以睇翻背靠山，前面嘅話咧就係水嚟嘅，所以呢啲屋苑嘅話咧係非常之極少嘅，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呢度嘅話咧講緊單價都係8000零蚊1平方，帶埋精裝修嘅。咁同埋附營嘅話咧就會有我哋嘅89平方嘅3房2衛啦，至到我哋嘅139平方嘅4房嘅單位啦。同埋咧，佢而家嘅話咧就可以做翻我哋嘅低首付嘅。講緊咧5萬蚊首付就可以上車噶啦，89平方呢隻嘅話咧，講緊都係3000零蚊嘅咋，月供係啦。咁佢 total 落嚟嘅話咧，都係60零萬。可以睇翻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2期啦，可以睇翻入住率嘅話咧係非常之高嘅，去到7到8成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買緊嘅話咧，就我哋嘅3期啦，就喺嗰邊嘅實用率嘅話咧係去到100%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去睇翻佢花園先。咁而家嘅話咧就來到我哋3期樓下呢度噶啦，可以望翻身後呢個嘅話咧就我哋嘅湖景啦，同埋呢邊整咗個環境咧係非常之舒服嘅。如果你平時咧食完晚飯落樓嘅話咧，呢度行下嘅話咧都係超級舒服嘅。喺呢度退休居住嘅環境咧真係一流嘅。可以望翻未？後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山景啦。背靠山，前面嘅話咧就係水啦，真係風水寶地嚟嘅。咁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幼兒園啦，可以望翻都係超級大嘅哈。呢邊嘅話咧就係2期嚟嘅，入住率嘅話咧係去到7到8成嘅哈，非常之高嘅。星河富山親曉可以望翻。星河嘅話咧，呢個發展商嘅話咧都係做翻啲商場啦、大型商場啦，啲比較大型啲嘅項目嘅，喺深圳嘅話咧都係比較出名嘅哈。咁佢喺我哋珠海呢邊嘅話咧，都整咗一個標杆嘅項目嚟嘅，同埋嘅話咧性價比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可以望翻呢度嘅話咧就小區入邊噶啦，啲綠化嘅話咧做到嘅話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哇，超級靚仔嘅。咁呢邊嘅話呢度咧就係89方到我哋126平方嘅。咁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洋房啦，139平方嘅。咁佢嘅話咧總層高咧都係8層嘅咋。咁呢邊嘅話咧就係18層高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去睇翻我哋呢個實體樓先。咁而家嘅話咧就上咗我哋嘅實體樓呢度噶啦，咁佢嘅話咧就係2梯5房嘅單位，18層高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睇翻呢個89平方嘅先，係啦。咁而家落嚟睇下先，佢嘅話咧做到咧即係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可以睇翻89平方去做翻3房2廳2衛嘅實用率嘅話咧係超級高嘅。過到嚟嘅話呢個門戰啊密碼鎖嘅話咧都係高樓標準嚟嘅，係啦。咁佢而家嘅話咧就整咗呢個 U 字型嘅廚房嘅。到時候啲灶台啊、油煙機啊呢啲吊櫃咧，全部都係有賣嘅哈。到時候呢度嘅話咧就有個拖拉門嘅，係啦，咁就可以參照下。到時候咧就咁樣整一排櫃都完全冇問題嘅。咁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擺住4人餐位嘅。呢度嘅話咧就入到我哋嘅客廳啦。咁客廳嘅話咧，佢開間嘅話咧就去到3米4嘅。咁佢呢度嘅話咧，呢埲牆咧已經咧係剝咗噶啦。到時候嘅話咧都係一間房嚟嘅。咁而家嘅話咧就係參考下嘅啫。咁呢度嘅話咧就我哋嘅露台啦，可以睇翻。足足都有5米長嘅露台。非常之靚仔啦呢啲。望入去嘅話咧都係我哋嘅內園景觀噶。咁而家嘅話咧佢喺度整緊嘅哈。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落到嚟呢度嘅話咧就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可以睇翻入邊嘅嘢咧就會齊全嘅，3件套齊全嘅哈。入邊嘅嘢咧就唔使喐噶啦。咁同埋呢度嘅話咧就有間兒童房嘅，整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嘅，可以睇翻。哇，即係啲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噶啦。咁最後呢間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落到嚟呢個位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套廁嚟嘅，入邊嘅嘢咧
都係齊全嘅。咁呢度嘅話咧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啦，可以睇翻。咁到時候呢邊嘅話咧就可以整一排衣櫃都冇問題嘅，擺住米八大床完全冇問題噶。呢個飄窗位嘅話咧都係盡送翻俾你嘅270度，全盡送翻俾你嘅，同埋呢個採光面都係非常之靚仔噶。如果係喺2樓嘅話，呢個位嘅話咧都可以望住我哋呢個湖景嘅。可以睇翻嘅，如果再高少少嘅話咧，即係喺5、6樓嘅話咧，望住嘅話咧係更加靚仔嘅。你好似呢層單位咁樣嘅話咧，佢 total 咧即係總價落來嘅話咧，都係68萬啫啊！如果高樓層嘅話咧，就價位咧就稍微高翻少少嘅。而家講緊嘅話咧，首期5萬蚊啦，就可以入手呢個單位噶啦。月供嘅話咧，講緊都係3000蚊就可以攞低噶啦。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去睇翻佢呢個139呢個大面積嘅。個景嘅話咧，仲更加靚啊 ！OK， 咁而家嘅話咧，就來到我哋呢個139平方嘅弧形呢度噶啦，可以睇翻呢個 lift 位嘅話咧，可以睇翻就係翻到你屋企嘅，即係相當於嘅話咧，煎梯煎火嘅呢個位置嘅話咧，你自己都可以利用翻噶吓，可以睇翻139平方嘅做翻4房2埋2廳嘅一個設計。呢個實木門咧，智能密碼鎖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吓。咁而家嘅話咧，入落嚟參考下我哋呢個。呢個單位先落到嚟呢個位嘅話咧，就餐廳位置啦，擺住6人餐位，同埋呢度嘅話咧，整咗一個飄窗位嘅，開咗呢個窗嘅話咧，同埋呢個露台嘅話咧，就係南北對流噶啦，可以睇翻呢個嘅話咧，就我哋嘅廚房啦，入邊嘅嘢咧係全部齊全嘅嚇，包括啲灶台啦，呢個門咧都係有埋嘅嚇，睇翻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一間私房嚟嘅，但係咧呢個位置咧，我哋咧就駁咗呢個牆咧，呢個廳嘅空間咧就顯得咧非常之大嘅，可以睇翻到時候交樓咧呢度咧係有一埲牆嘅咁呢度嘅話咧就有間房咧就係呢個或者可以做翻個長輩房啦，或者一個客房都 OK 嘅，呢邊就可以望翻我哋嘅湖景呢邊嘅咁再可以睇翻呢個湖景嘅話咧都係呢度嘅亮點嚟嘅嚇。咁你可以望出去嘅話咧就整個湖景啦，即係你平時嘅話咧坐住喺呢度飲一杯咖啡啦，或者威記士啦，都係唔錯嘅選擇。可以睇翻呢個景非常之靚仔嘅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呢邊嘅休息區先咁呢邊嘅話咧就整咗2間房喺呢邊嘅公共洗手間啦，可以睇翻入邊嘅嘢咧就齊全嘅。同埋呢度嘅話咧就有間兒童房嘅佢呢個採光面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270度嘅。咁最後呢間嘅話咧就係我哋主人啦，主人套房啦可以睇翻。帶埋套廁嘅，咁呢邊嘅話咧，到時候咧就整個衣帽間咧就 OK 嘅啦，同埋咧呢度咧就擺住2米大床都顯得非常之闊落嘅。咁同埋嘅話咧，呢個7字位即係呢個飄窗位嘅話咧，都係盡送翻俾你嘅，同埋呢個採光面咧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望翻整個湖景哇！呢啲 feel 咧真係冇得彈噶啦！呢個單位嘅話咧係139平方嘅，做翻4房2埋嘅單位啦。講緊咧總價咧，佢都係160萬就可以攞低噶啦。首期嘅話咧，而家咧講緊咧10萬蚊咋，10萬蚊，月供6300蚊就可以攞低噶啦。同埋嘅話咧，啱先咧我哋咧都有睇到嘅話咧就89平方嘅，咁佢咧就係5萬蚊首付嘅，同埋嘅話咧佢咧就係高樓層嘅同埋咧就係仲有其他嘅話咧就係100平方啦，或者係116平方嘅4房啦，同埋我哋嘅126平方嘅單位咧，咁咧我咧就冇拍到嘅。如果你對即係或者大少少嘅單位或者細少少翻嘅單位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翻我可以發啲詳細資料俾你睇翻嘅。同埋嘅話咧，啱先咧我哋都有講到嘅，樓下嘅商業配套咧係十分完善嘅講緊咧，即係我哋樓下啲配套咧已經咧都係開晒噶啦，啲街市呢啲嘢全部開咗，即係講緊10分鐘時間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萬達廣場啦，同埋去到我哋嘅山格醫院呢邊嘅，講緊40分鐘咋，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呢邊啦。直通車嘅話咧，係可以翻到香港荃灣太子各個區域嘅。如果你對呢個項目咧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翻我嘅，我發啲詳細資料俾你睇翻，或者實地去考察呢度嘅屋苑。下期再見，拜拜。